好似冇上次咁好喎。上次佢係會有塊牌仔咁樣喺度寫，我嘅雙皮奶淋咗。哇！殺到嚟大灣區喎，係大灣區起機室啦，大家幾耐未玩過啊？我今日晏晝經過門口嘅，都旺㗎，係啊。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終於嚟到深圳啦。咁我所在位置係福民地鐵站啊。我今晚咧去水圍村揾嘢食。咁啊，我計劃係咁嘅，因為咧今次因為阿老婆咧就有少少唔得閒。咁啊，其實個女咧已經放咗假㗎啦，因為老婆爸爸嗰邊咧嗰間屋咧要安裝嗰個抽油煙機啊，個師傅要過多幾日先嚟，咁冇辦法啦，佢跟唔到嚟。或者咁樣過幾日咧，我繼續往北行嘅時候咧，佢帶埋個女過嚟啦。先唔講呢樣，我哋揾嘢食先。村梗係多嘢食啦，我相信各位觀眾咧就比我仲要熟悉嘅嚇。喺路上咧就見到香港人十分之多嘅。我嘅計劃咧係食牛肉火鍋喎，竟然我遲啲好有可能會去福建，甚至係去潮汕，甚至係福建啦，竟然嚟深圳食牛肉火鍋。因為確實嘅，其實除咗喺成個廣東省，我認為潮汕當然好食牛肉火鍋，但其實咧深圳都唔差嘅。咁係啊，睇下先。呢度有一間大木喎，之前同老婆食過，係咪呢間咧？我都唔記得咗啦。但係感覺上唔算多人啦。講翻先，今日咧其實係一個假期嚟嘅呢度。咁既然冇乜人，可以啊，就係呢個啦。我攞咗號 A16，前面仲有2張台嘅喎，咁應該唔使等好耐嘅。我又入咗嚟餐廳啦，又好快喎。雖然係要等要叫號啊，但係其實等咗5分鐘到就到我啦。呢度數碼點餐，餐前小食免費，米飯免費，紙巾免費，哇！競爭好激烈喎。咁湯底要清湯，都係最平都係20蚊喎。咁要翻清湯啦，跟住就呢個咧，呢個都好喎。咁仲有沙爹煲啦、鴛鴦咧，其實沙爹煲都係鴛鴦，唔知啊。咁呢個咧就勁啦，要煮10分鐘嘅。聽講咧呢個就係佢近期推出嘅新嘅爆品啊，12蚊1粒啊！剩翻9粒啊，咁交關，咁我叫1粒試下啦。再嚟仲有，哇！佢哋啲賣到好貴喎，專品黃肥牛，勁啊，138蚊。哇！呢個仲要198嘅，呢啲當睇唔到，呢啲唔關我事啊。我哋睇翻呢啲啊。呢啲就係平時會食開嗰啲嘅牛肉啦，咁大概價錢係煉肉匙餅，佢啲名都比較有趣，雙層空口撈、3花子、5花節，哇，都唔錯。咁仲有啲咩咧？哇！再晏冇嘢食噶咯喎，咁厲害！牛骨水都有，生蠔、午餐肉呢啲冇理由嚟呢度食嘅。炸魚皮響鈴可以叫一份，不過擺住先啦。仲有河粉，我決定今晚係唔會食主食嘅。保齡豆乾，呢個係炸嘅，還是係擺落去烚嘅咧？應該係擺落去烚嘅，炸嘅我就會揀。咁仲有主食，保齡豆乾都有
炸嘅，蔬菜我係會叫一份蔬菜嘅。咁啊，仲有滷水，就係咁啫喎。仲有菇菌、肉丸、海鮮嚟得3毫。哇！佢哋啲嘢剩翻好少喎，所謂積翻好少都要點咗150蚊。深圳食真係貴，咁係深圳啊嘛。咁我決定唔要個響鈴啦嚇，或者等陣唔夠嘅叫多份肉啦，真係好貴。第一個咧湯底已經送咗上嚟啦，真係清湯底。嚟呢度食過嘅觀眾相信應該知道㗎啦，或者有啲連鎖式嘅潮汕牛肉火鍋店咧，佢哋清湯底咧就真係攞個農夫山泉一桶浸落去咁樣嘅，咁裏邊有幾片蔬菜啦係。咁至於我咧都又要過呢個啦，費事飲咁多甜嘅嚇。嘢食就到咗啦，就係呢2條牛肉片。咁啊仲有呢粒肉丸，呢粒肉丸咧，佢話空口撈肉丸嚟嘅，個咧係要煮10分鐘嘅，咁我就擺咗落去先啦嚇。呢隻筷子未食過嘅，擺咗落去浸翻熟佢啦嚇，10分鐘。咁所以咧，我都係點咗一份嫩牛肉啦，19蚊9，團購價掃下個碼就得㗎啦。好似冇上次咁好喎，上次佢係會有塊牌仔咁樣喺度寫住6幾多秒㗎嘛，咩型號咩部位，對於我呢啲唔識嘅人就好難㗎喎，要睇翻手機先。好啦，呢個係5花子，咁啊先從呢個食起啦。其實咧，你哋係點樣食嘅咧？我都好想知。各位觀眾，俾我要懂嘅觀眾，佢係點食嘅咧？我咧就中意一件一件烚嘅，一件一件烚，咁咧就可以慢慢食啊嘛。清湯底，正啊，睇住佢熟，咁啊慢火咯，係啊，好似我呢幾唔識都知啦。咁其實據我所知咧，應該係一次過等晒落去烚嘅，係。終於認到啦，慢慢烚，慢慢食。試下同上次有冇咩唔同？因為上一次咧同老婆嚟咧，當時個女都有嚟㗎。係當時咧係好耐啊，未試過一家3口嚟深圳喎。咁啊諗嚟諗去唔知食咩咧，就去大埔。原來上次幾好，好鬼大盤啊！嗱咁啊肉質就 O K 嘅，肉質 O K 嘅。咁啊點換啲醬汁，口感係真係幾好，同埋通常咧啲牛肉，大家都睇過我啲影片咧，靚嘅咧就唔使落嗰啲梳打粉咧，都好食嘅。呢個事實上都係唔靚嗰啲咧，煎耐少少都唔得嘅。呢個牛肉咧確實就算烚耐啲咧都唔會難食。尤其咧呢個5花子呢個，對於我哋呢啲咧唔係好懂嘅人咧，其實幾好嘅。見佢烚耐咗咧，都唔會話好硬嘅。至少我係咁樣嚇。今次就多謝。啲水慢慢滾，通常咧以前呢個算唔算係咧？都唔算，呢個唔算蝦眼水。話咧沖茶最靚就係蝦眼水，呢個唔算大眼咯，係啊。食就真好食嘅，貴亦都係真貴嘅，真係幾秒就得嘅喎。佢切得夠薄啊，咁咧唔會話好容易就老，即係烚極都唔熟，咁你驚㗎嘛。係幾有口感嘅。因為我發現佢哋係唔會擺多雙筷子喺台面嘅，到時手快撈亂咗咁咪抵。我之前喺廣州食嗰啲咧，我最中意應該係陳記啊，公司附近有一間，有時中午會去試下佢。咁咧價錢都差唔多啦，平少少啦。
但係咧佢哋就會擺多張筷子喺度咯，同埋咧佢哋係會有嗰啲大罐嘅汽水啊，嗰啲檸檬汁啊，咁咧有時候如果行唔到咧，就可以叫罐檸檬汁咯。呢度咧只係叫嗰個汽水，但又真係幾爽嘅，一啖一啖肉。大家中意食邊個部位咧？其實我幾中意嘅部位嘅，因為佢咧一件一件啊，佢亦都唔會散啊，好似匙餅咁啊。其實佢係可以幾散嘅。我都中意食肉質，即係匙餅嘅肉質。但係咧，佢烚完之後咧，如果係唔係太靚嘅部位咧，佢切得都咁好咧，就會散嘅。唔錯，呢個幾有口感。另外咧，嗱要讚下嚇，有讚有彈啊！佢哋呢度咧雖然貴，但係咧服務係幾好嘅。佢職員姐姐都唔係姐姐啊，真係阿姨嚟㗎嚇，年紀比較大啊，都係比較親切問：誒有白飯喎，你要唔要啊？咁我唔食白飯啊，夜晚黑啊，10分鐘咧已經夠啦。咁咧應該可以啊，我俾多1分鐘佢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鮮油咧擺落嘅時候咧水未算好滾啊，等咗一等。好，咁啊牛肉丸咧得你對先。然之後咧，我啊試下呢個打卡㗎嚇，呢個係團購價嘅，平一半咁滯嘅牛肉，睇下哇係咪有咁好難夾？大家覺得呢盤點啊？呢個係平啲嘅嗰位選手，呢個貴啲嘅選手，呢個係19蚊，呢個40幾，有冇咩唔同咧？呢個感覺上好似1分錢1分貨啦嚇。正常啊！佢標榜係嫩牛肉啊，嫩牛肉嗰啲，哇，都幾紅嘅，係咪？幾鮮紅嘅。我而家將個火校到最慢，咁啊真係浸熟咯。啊，真係同鮮牛嗰啲紋理咧爭好遠嘅，係咪？咁梗係咧1分錢1分貨，試下佢。啱啱夾起新鮮嘅，又唔差喎嚇，又幾過癮喎。咁個鮮牛咧呢度咧係落咗一啲辣嘅沙茶醬啊，辣嘅，好辣。佢哋會叫做呢個潮汕辣椒水，好似之前喺汕頭食過嘅嚇，都係差唔多咁嘅口感。嗰種辣咧係唔似湖南嗰種辣嘅。佢係辣喺後邊，唔得㗎，潮汕人都會食辣。咁至於個蔬菜咧，我會擺到最後。蔬菜擺咗落之後咧，你就會搞到啲味亂晒嚟㗎嘛。同埋呢個肉冇想象中咁差，係啊，冇想象中咁差。佢就係散咗少少。至於嫩嘅程度都 OK 嘅，咁啊佢哋嫩咗㗎嘛。都會有淡淡肉嘅感覺。佢嗰個就韌過啲肉質啊，韌過鮮牛食嗰款啦。呢個咧同調味料冇關係嘅，轉過嚟試下呢個。呢個要夾實佢，唔好俾佢走咗氣啊！呢個咧。冇想象中嗰種爆汁嘅感覺，但係食起身咧啲油脂都好香嘅，同埋裏邊咧有芹菜粒。係你話係空口撈生牛丸啊，我又唔覺喎。你話難食肯定唔難食嘅，不過12蚊啦，其實貴。佢標榜咧係現煎嘅，但係食唔出有空口撈嘅感覺，即係嗰啲好爽嗰種油脂好豐富嗰種肉咧，係咪真係？比鮮牛嗰個散啲嘅，係嘛？1分錢1分貨。咁我決定咧呢個都係，因為嗱佢切出嚟咧係會大塊啲嘅，就唔會一次過烚咁多。一次過烚咁多咧食唔切咧，佢就會乾就會老，真係灼一灼就好啦。浸熟佢，
一轉式咁咪食得咯。呢個一定係冇鮮牛嗰個咁老嘅。咁同埋咧，而家其實已經8點半啦，餐廳咧陸陸續續都仲有客人入嚟，但係咧就冇鮮牛咁火爆。嫩好多，爭好遠。雖然不能以滑嚟形容，不過咧確實真係比鮮牛嗰啲肉咧肉質啊係會更多汁水咧，更嫩嘅。所以咧食呢啲都係不能夠心急，一件一件殺，慢慢嘆佢，慢慢浸佢啊嘛，係嘛，飽啦，大家覺得點啊？拋開價錢唔講啊，肯定係汕頭好啲。同樣都係連鎖式嘅，譬如話喺汕頭咁，譬如話杏花吳記嗰啲，都係咧，即係喺社交媒體咧，佢啲當地人話打死都唔去食嗰啲咧，係啊，即係只有遊客先食嗰啲咧，係啊，都要好。係，同埋唔知係咪因為個老婆冇嚟咧？冇上次食過咁酣暢淋漓，嚟梗係行下水圍夜市啦！哇，好鬼靚喎，好似上次嚟都係咁靚嘅。上次係有帶個女嚟嘅，咁上次係去香港啊，即係就住嗰個酒店好貴嗰個全季咧，嗰個係真正嘅，你係可以喺度行完之後咁翻去酒店沖完涼再嚟行嗰都得嘅。咁啊，今次咧我就住喺東門嗰邊嘅，即係東門老街嗰邊平啦，係真係平啦。咁但係佢個好處咧就係停車唔使錢之餘咧，仲有慢充。咁啊嗰個部分咧，等陣先同大家講嗱，未 room tour 住，而家就梗係先行下水圍村，跟住再帶大家翻去行東門老街。如果未收工嘅話，佢哋嗱好老實講啊，其實咧今日係回歸日嚟嘅。我都唔怕講啊，影片押後咗播放嘅啫。咁真多香港人先後，我喺餐廳都遇到一位觀眾，咁啊食緊牛火鍋，開心嘅。咁啊最緊要開心啫嚇。龍崗水圍村正啊，呢啲夜生活好啊，同埋唔算太熱喎，今晚幾舒服喎，仲可以見到嗰個竹筍大廈，前置一個竹筍係幾靚嘅。黃崗村之前咧住嗰個酒店啊，就係嗰度啦。所以點解咧呢度咁多香港人嚟嘅？有道理，因為翻去實在方便啊。我問嗰位觀眾，嗰位先生，咁佢都話係得1日假期，其實我唔知幾日嘅。咁啊，得1日假期，有人可能連埋2日假一齊休啦。琴日請多日假，咁啊連埋週末，咁啊一齊休多幾日，亦都係有可能嘅。咁但係咧，今晚就要翻去㗎啦。所以先頭咧，其實我坐地鐵過嚟嘅時候咧，去到嗰度轉線，應該係去深圳北站嗰邊咧，係要人流管制。當時大概接近8點㗎啦，好開心喎！阿姨跳舞啊！次行水圍村咧舒服過上次，今日涼爽啲啊！上次同我老婆嚟咧好鬼熱嘅，熱咧個人咧就唔自在嘅啦。一樣啊嚇，同上次一樣。聽到係多廣東話多咗好多，一來即係香港人喺度住啦，咁侍應姐姐都係講廣東話多嘅。仲有好多呢個順德水牛奶甜品鋪喎。因為我哋呢啲咧真係冇乜信心去試喺廣州、順德、佛山以外嗰啲嘅。但係睇上去好似幾好喎。嗱，水牛奶芒果綿綿冰呢個咪我同我老婆最中意嗰個啦。一支公食會唔會好衰嘅咧？呢個喎，算啦。哇，乾蒸排骨多人嘅喎，早知先頭唔食牛火鍋嚟食呢個啦。有客家菜感覺上好似冇上次咁雜亂無章啊！上次咧係坐喺門口坐到爆滿嘅排隊嘅，今一次見到嘅咧係冇上次咁墟冚，但係都係有人氣嘅。對面仲有佛山牛奶皇后甜品屋，啲大灣區美食都殺晒過嚟嘅喎。唔係呢度都係大灣區嘅，平時咧都係呢啲咯，係啊，辣嘅。咁啊而家多咗呢啲粵菜小食啊，即使可能佢未必係佛山人做嘅，
未必係最傳統嗰啲嘅，咁起碼有啊，起碼有啊。邊仲有粵式早茶，我睇唔到個咩字啊？金濤軒通常會讀圖嘅，應該係啦。有嚟自廣州嘅奶茶店啦，係啊，呢個係嚟自廣州嘅奶茶店嚟嘅。接落嚟咧就行下呢度啊，呢度咧係水圍夜市，咁真係冇上次咁多人，可能係假期啦嚇。呢個係食咩咧？呢個係食甜品嘅，多人喎，好多人喎。而轉個頭呢邊就爭好遠嘅，賣衫，邊鬼個賣衫啊？而且呢度香喎，呢個係食順德雙皮奶，真係忍唔住入咗嚟，點咗碗雙皮奶15蚊。嗱，好老實講啊，喺深圳嚟講咧，呢個價錢咧合理到不能再合理。我哋去順德嗰啲都要12、13啦，係嘛？順德啊，記住嗰間屋係自己嗰啲咧，15蚊合理嘅啦。因為睇上去咧，佢個碗咧都係用翻傳統呢種，同埋係個皮都係巢皮嘅咯。希望 OK 啦。之外，佢哋仲有薑撞奶啦、楊枝甘露啦，同埋呢個都有咧，就講明佢哋都幾有信心啊，做得好傳統。鳳凰奶糊啊，係啊。勁啊！仲有呢個紅豆綿綿冰，呢個其實如果係兩個人嚟咧，係可以叫一份。咁至於其他呢啲咧就唔信得嘅，唔信得嘅。哇！我嘅雙皮奶淋咗，哇！其實等咗都幾耐咯，係。佢係冇巢皮喎。因為是我睇唔到咧，味道係 OK 嘅，就係冇巢皮咯。味道係收貨㗎嚇，收貨嘅係有嗰種雙皮奶嗰種結嘅感覺。用順德阿伯嘅角度去挑剔啊嚇，我而家講緊嘅，人哋食咗60幾年嗰種咧，佢係會有少少水滲出嚟嘅，佢又唔係全結嘅，係咪？少少，而喺深圳15蚊一碗。當嗰個順德阿伯咧，佢食咗60年雙皮奶，今年70歲，然之後咧嚟到深圳，哇個心痕到咩咁食一碗？我諗知唔知道痕咧？知道嘅都。同埋嗱，我係揀熱㗎。我覺得佢係冰熱嘅，其實個味道係好嘅，佢應該係用正水牛奶做嘅，唔係用水牛奶做唔出呢種甘甘甜甜嘅味嘅。呢啲人衰嘅。其實順德係唔會用咁大燈嘅。我講多次，我而家用緊最好嘅嚟同呢個比啊，係最好。係啊，唔會用咁大燈。食完個甜品，大家都係點咧？大家記住啊！我而家講緊係用最好嗰幾間嚟對比嘅。如果喺深圳咧，係我食過最好嘅，大家記住啦嚇。咁啊就係咁啦。咁如果係唔用最好比，同廣州有個別1、2間係會服過佢嘅 ，OK 嚇、即係嗰啲好人都唔會食個老婆，食啊點會難食啊？食完之後，哎呀咁㗎嗰種咯，就會差過佢。嗱喺深圳佢真係已經最好嘅，梗係行下夜市啦。上次啊行唔到，不過啲鋪頭都仲係呢啲嘅。嗱包括呢個啦，繼續都仲係喺度嘅。咁啊包括後邊嗰個順德菜啦，都仲係咁樣坐住喺度食嘅。鄉村柴火燉大鵝嗰個咧，咁但係就真冇上次鬧，可能係因為聽日佢哋要翻工嘅原因啦。係啊，而且咧內地嘅小學生啊，其實係有啲都仲未放假，有啲今日考完試，
過幾日先放假。但係如果正正式式仲要返學校嘅咧，未可以出嚟玩住㗎佢哋。咁啊可能會去到星期五先至開散學禮嘅。咁你開完散學禮先出得嚟玩㗎嘛，人少啲咯，係啊。呢啲應該就好食，不過可惜我唔太喜歡。仲有煎餃添喎，10蚊。脆皮五花肉，呢啲檔都仲喺度喎，都有人買喎。而且咧，而家已經係冇咁火爆，但係都仲會有人食嘅龍蝦咯，同埋哇多咗好多電雞嘅。上一次嚟冇咁多嘅，同埋今次嚟深圳咧，感覺啊多咗好多電雞。先頭我去地鐵站嘅路上咧，係避得幾辛苦喎。呢度仲有超市添。北杏咧已經開始落起毛毛細雨啦，咁大家以前都不減好想喺度咧可以揾到一啲美食咯。上一次嚟咧呢度啊呢幾檔啊，哇嗰啲人喺度飲啤酒飲得幾開心啊！今次好似冇上次咁緊張喎，甚至乎仲有貓咪賣添啊！呢度賣貓咪賣狗狗，貓咪領養冇狗狗，都仲有鮮料燒雞添，都幾好㗎。但係裏邊唔算太多人，唔算好火爆。咁多檔咧，正正式式真係坐低慢慢食、慢慢嘆嘅，真係先有牛火鍋係會人流量比較大嘅，即係慢慢手睇住。我都係食到最尾嗰幾碟咧，先至係唔使等位㗎，喺門口咧都係等1到2張台嗰種咁咯。有福靈，但係佢寫福嘅喎，福靈鴿皇雞煲、中山脆肉鯇啊！大家有冇試過呢間？好似幾好咁喎，特惠價249，哇！呢個係5指毛肚湯底，2隻乳鴿喎。呢度仲有順德公，咁睇嚟咧，啲順德菜咧喺呢度附近咧，真係開得幾多。又有先頭見過嗰個大鵝啦，燜鵝啦，又有我啱先食嗰個雙皮奶啦。呢度又有順德公啦。睇嚟大家好中意順德美食。隔離咧仲有新發添嚇，係啦，新發幾好嘅。講唔多，我哋翻酒店，翻去老街嗰邊再行下添。嗱，睇下嗰邊有冇咩熱鬧嘅嘢，帶大家睇下。面咪之前住嗰個全季酒店咯，真係好貴啊，好貴啊！咁啊要去香港咧，又想早咧，又想急快脆咧，就呢個下次咧，如果阿爸阿媽都仲要去香港咧，都係坐高鐵好啲嘅。呢度咧吃力啲。咧就係之前住過酒店啦。咁以前咧住呢度咧，即係貴係一回事啊，仲要揾冇充電樁喎。而家咧終於有啦，不過係小鵬嘅。咁但係小鵬嘅咧都係可以貨其他牌子嘅車充。嗱，咁好明顯啦，係嘛？咁都幾好，起碼有得充電。喺嗰度坐地鐵翻去了。呢咧又翻到嚟東門附近啦，咁啊呢度有個商場嘅。咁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其實已經差唔多10點㗎啦。咁個商場係要準備關門㗎啦，有啲咧就已經打咗烊㗎啦。咁喺內地咧，其實今日係一個工作日嚟嘅，所以人唔太多，其實都正常。而且咧，香港人聽日都要翻工㗎嘛。我哋行去上邊。呢度啲牌子都多喎，有星巴克啦，又有賣玩具嘅啦，又有呢個係賣鞋嘅啦，啲牌子都算靚喎。仲有呢個添，呢個香港觀眾應該好熟悉啦，哇，殺到嚟大灣區啊，係大灣區啦。咁今次我住嗰個酒店咧，其實就好平嘅，就喺東門附近嘅啫。
咁係我第二次喺呢度住嘅，試住嗰個都好似要300幾。咁今次呢個好處咧就係就有停車場，不單止仲要有充電，仲要係慢充添。可以咧就係嚟行下啦，嚟東門。哦，差唔多10點都幾熱鬧喎，可能要去到夜晚12點先熄燈。嗰邊勁啊，仲有文和友添。不過咧聽講文和友已經人去樓空。我諗咗好耐，諗咗呢個字應該幾啱。10點鐘應該冇乜遊客啦吧？而家趕翻去香港，趕唔趕切？邊有個劇院啊？唔知係玩咩？嗰邊咧仲見到麥當勞，據說好似話係中國內地第一間麥當勞，我唔記得啦，係定係深圳第一間咧？嗰度啊，呢度仲有名創優品喎。哦，我記得啦，我上次住嗰個酒店，好似就係嗰個位置定唔知呢邊呢個位置嘅。咁啊行下呢邊咧，既然係咁，我都冇記錯啦。上次我住嗰個酒店咧，係望得到呢個譚仔同埋翠華㗎，係啊，仲有啲9蚊9寶藏店嘅。咁啊東門咧，好似而家喺度翻新緊啊，嗰條路，咁啊可能再翻新得靚啲啦。咁我住嗰個酒店咧，望緊對面咧，仲係喺度一個工地，哇！呢度都仲有呢個喎，哦連鎖式喎。我先頭食嗰間咯，係啊，一模一樣，係啊。上次就係住呢個酒店，呢個係有得停車嘅，我記得係。感覺上好似都係冇上次嚟咁熱鬧。同埋今日已經唔算熱㗎啦，可能真係未放假。沙茶牛肉果條湯好似幾好啊！以前嚟東門係玩咩嘅？其實我咧就好少嚟東門嘅嚇，我都唔係好熟嘅啫。咁嚟過幾次咧，發現咧好多人喺度直播啊、跳舞、唱歌。咁慢慢往嗰個方向附近行下啦。因為先頭咧都食得幾飽啊嚇。咁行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再帶大家 room tour 啊。真係好多工地喎，揸車咧都要打醒精神。呢度仲有豬腳飯喎，我過嚟之前，老婆啱叫我，梗係食豬腳飯啦，豬腳飯啦。我話有冇搞錯嚟呢度食豬腳飯？不過深圳豬腳飯係幾好嘅。哦，仲有水牛奶專門店，好似上次都未有嘅。而家真係多咗好多順德美食喎。即係嗱，你湖南人多咁啊，湖南菜啦；潮汕人多就潮汕啦嚇，寶靈都有啦。咁咧，其實多咗，真係多咗順德美食啊！嗰啲雙皮奶應該係咁噶嘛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呢度就食燒賣嘅，哦。呢個區域咧，感覺又好似旺過上次喎。可能係咪因為天氣熱，啲人行晒入商場咧？唔排除呢個可能啊！你見幾多人坐住喺度食嘢啊？而家差唔多10點㗎咯喎，自助火鍋49蚊任食，早知食呢個啦嗬，唔同嘅，喺斜對面啦，何13係咪又係雙皮奶美食啦？真多，哦 sorry 唔係雙皮奶啊，水牛奶 ，OK， 仲有遊戲機室啦，大家幾耐未玩過啊？我今日晏晝經過門口嘅，都旺㗎，係啊。都幾旺㗎，咁仲有酒店啦，上邊係又或者哇呢個99蚊超值雙人餐啊！呢個係食咩咧？燒烤喎，跟住賣啤酒，或者呢邊仲有韓國烤肉啊！韓國烤肉，東門僅此一家，開業15週年咁嘅喎。又睇上去唔貴喎，但係烤肉唔係應該有個爐嘅咩？呢個區域真係熱鬧啦嚇，因為個水泄不通。對面仲有便利店啦，呢邊亦都係，隔離仲有個火鍋店添。嗰度又有雙皮奶美食啦，照記傳承。咁啊，呢個廣州都有分店嘅。到而家呢個時間熱鬧，再加埋修路塞車各種，全部混合埋一齊。有啲人咧就坐喺路邊，仲喺度不停喺度欣賞緊美食啦。對面咧嗰啲餐廳開就得，哇！大佬而家差唔多10點㗎咯喎，咁睇出唔似係香港人嚟嘅，真多人嘅。呢度仲有個泰國菜啊，對面就係先頭所講嗰個甜品店啊。其實如果先頭
要食雙皮奶，我覺得呢個會穩陣啲嘅，係咪？起碼廣州有啊，咁啊隔離仲有廣西米粉咯，同埋啊包師傅都有，真熱鬧真熱鬧，仲要未去到啊好多人直播嗰條街嘅，呢度又有奶茶店啦、同埋奶茶店。唔知大家去到廣州有冇試過呢個咧？我咧其實一次都未試過，但係反而嚟到呢度咧係有衝動想試下喎。有雙皮奶，哇，17蚊一份啊！呢度賣緊，不過佢啲圖片就會靚啲嘅，同埋睇上去好似感覺上好似傳統啲。咁係連鎖之中佢都算大嘅喎。呢邊廣西米粉咧，呢邊又唔似有多香港人喺度食啦。香港人應該唔會食呢啲。仲有呢啲滷肉卷，我諗唔知咩味，但係即有一種感覺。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我去湖南嗰集影片咧，長沙嗰隻影片咧，有少少去到嗰度嘅感覺。唔知大家覺得係似唔似？咁啊嗰度會再精彩啲嘅，再精彩啲嘅，又係雙皮奶，哇！睇嚟順德美食入侵深圳喎。咁啊其實主要都係雙皮奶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其實大家知唔知咧？因為咧嗰啲水牛奶其實一支一支咧現成買嘅過嚟啊，好容易入貨㗎，唔似以前啊。咁貨源夠，咁咪咧開多啲分店啦嚇。仲有一件事情咧，即係最大感受同香港對比啊！呢邊啲冷氣咧真係爭好遠好遠。即係之前咧舊年嘅事情啊，舊年夏天嘅事情咧，都已經係詬病過㗎啦。咁呢度有呢個原因啦，即係始終香港冇冷氣，冇人會入去嘅啲餐廳。呢邊就可能慳住啲啦，我唔知啊。啲餐廳咧坐到一頭汗啊，無論係商場又好啦，地鐵站又好啦，同香港係完全冇辦法比嘅。我相信即使係巴士都係咯。嚟行下呢邊，呢邊仲有個地攤火鍋，有冇人食㗎？都仲有個24小時營業招牌牛肉粿條喎，24小時咁犀利，可以今晚瞓到一半肚餓落嚟食喎。喺呢度啦。岑，大家知唔知係咩？即係最左邊嗰個字，即係貴州咁解，係啊。因為佢哋嗰啲嘢食咧係會有啲好古靈精怪，我哋廣東人睇見都覺得咁都食得嘅咩嗰啲咯。18蚊暢食添啊！43種蔬菜，飲料同埋米飯，咁啊主食都仲係要買嘅，要俾錢嘅。我好想知道，我行過嚟幾次，上邊呢啲係咪住宅樓嚟嘅咧？即係居民區啊！哇，咁佢喺度住咪好精彩啊！樓下一日開咪咁樣，對面呢啲起碼都做到11點啦，係嘛？行到嚟呢度我都唔行啦嚇，我都係時候翻酒店。咁最後一個環節咧，同大家 room tour 啊，睇下究竟住呢間酒店性價比高唔高。不過其實咧係推薦呢個東門酒店俾各位觀眾冇乜用嘅。如果你係嚟自香港嘅，我諗打車去過關翻香港好過咯，嗬。不過都大家睇下，住嗰個酒店咧就喺呢棟樓上邊㗎。佢分配咗係13樓嘅，咁咧望落嚟咧就喺左邊呢笪工地喺呢度啦。好處就係夜晚一肚餓又可以落嚟再食過咯，係啊。好處就係好嘈咯，有一個好處我講過幾次啦，就係前面有停車場咯。就係呢度，呢個叫做鴻都酒店，冇錯。喺呢度啦，哇！嗰盞燈轉下轉下咁，我嗰架車咧就停咗喺個轉下轉下嗰盞燈嗰度下邊咯。部車咁似我嗰部嘅，唔係呢部，呢部真係好似我嗰部啊，都係咁樣磨砂嘅。嗱，佢個好處咧就係有得充電咯，慢充裝係好多名嘅。先頭嗰個就咩恆都啊，喺呢度咧格林酒店集團，即啲牌咧用到亂晒啊！13樓呢度好處係咁喎。佢要嘟卡先至入得到去喎，呢個仲要唔係房間嚟㗎，係啊，房間梗係要嘟卡啦。咁喺左手邊嘅，咁啊下邊係有地氈嘅，都幾好㗎其實。房就係我啦，1317，呢個就係我嘅房間。
咁啊睇落都幾大啊！啲咧我係揀單人床嘅，得我一個，唔使雙人床啊。同埋上邊大家睇唔到有嚿嘢，我覺得真係好奇怪嘅。佢瞓覺嘅時候，我頭頂咪就係呢個咯，邊有咁樣㗎？咁佢呢個係咩嘢？投影機嚟嘅。咁啊投落呢度咧就睇電影咯。哦，呢度咧就係辦公台。呢張辦公台我真係俾個 like 佢啦嚇。首先咧電腦啦，2個充電位啦，不過咧係冇得插嗰條線嘅，只能靠自己。俾我搬咗落嚟嘅咧就係呢一個，呢一個咧就係個煲水啊，同埋啲水咧仲係有個雪櫃。不過咧個雪櫃係俾佢掹咗個掣，咁冇所謂嘅，要用咪插翻佢咪得咯。佢掹咗個掣，咁我就唔用噶啦。另外反光大家睇唔到嘅，亦都唔需要俾大家睇，就係先樓下我話嗰個貴州菜嗰度咧，其實佢係開得到個窗嘅，因為我怕有蚊同埋怕嘈，所以閂咗嘅啫。然啦，佢有冷氣機，不過係用分體機而唔係中央冷氣。咁我係會中意分體多啲嘅。奇怪就係嗰個啫，係啊，你睇下瞓覺嘅時候一擘大眼見到佢，真係好睇。酒店房間咧就喺呢度啊，唔係洗手間就喺呢度。咁嗱，你話佢係咪好新淨？唔係嘅，大家睇見啦，都係會比較舊少少㗎。咁即係拋開價錢唔講咧，係唔得嘅嚇。個價錢真係幾合理。佢哋仲會有自助洗衣房咧，1小時烘乾，即係1個鐘頭之內洗同埋烘都搞得掂嘅。不過我唔需要啦嚇。呢邊咧就係沖涼個咯。其實訂之前咧我都睇過有好多評論詬病佢哋，即係你話好完美未至於嗱，譬如好似呢啲咁咧，其實我哋都係揾得到有啲水漬㗎。咁但係又無傷大雅咯嚇。即係該有嘅亦都有啊，價錢就擺喺度啦。究竟我係使咗幾多錢咧？以深圳嘅酒店嚟講，其實就唔錯啊，又係喺美團訂嘅。268蚊，已經唔係最平嘅房間嚟㗎啦。有再平嘅房間可以去到240幾。我諗住通常訂房咧就唔好揀最平嘅，揀高一個 level 咁就最好啊。咁除非佢係好連鎖式嗰啲咯。如果唔係嘅咧，我都唔會揀最平嗰個房間嘅。咁基本上就係咁啦嚇，有冷氣、有覺瞓、有得停車咁啊係啦。咁啊接落嚟講下聽日計劃。聽日咧我就要睇下幾點鐘起身。嗱，因為咁嘅，深圳咧係限行嘅，一係我就早過7點鐘出發。其實我唔想咁晏咁，但係要休息夠㗎嘛。到時6點半開車，好辛苦啊嘛，係咪先？3個鐘頭去到深圳，如果我6點鐘開車，我9點鐘去到汕頭，好似又冇乜用。咁啊，第二個方案咧就過咗9點，我9點15分出發，應該冇問題啦。咁3個零計夠佢4個鐘頭去到咧。啱食中午飯1點鐘，亦都唔錯呢個方案嚇。咁基本上就係咁啦嚇。你知聽日先算啦，或者聽日食個早餐再追，之後樓下嗰啲24小時牛肉果條都得嘅。不過去汕頭之前又食牛肉果條，會唔會好笑啲咧？唔知啊。嗱，各位觀眾，下集見啦。今日都有啲攰嚇，早啲休息。而家已經10點啦，過咗。下集見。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， 大家多啲翻嚟玩啦嚇。咁啊多咗好多順德美食嘅，深圳呢度係。下集見，拜拜。